西南朝向嘅全新4房單位，呢一間係萬象郡2期135方嘅4房2衛，陽台景觀睇出係睇到對面嘅花園景觀嘅，呢個視野咧都係比較開闊嘅。萬象郡2期一路都係比較暢銷嘅4房單位嚟嘅，呢個大廳嘅開間去到接近4米嘅，親客廳連貫。呢邊嘅飯廳位都係比較大嘅，入邊係一個7字形嘅廚房啦，咁啊仲配埋一個比較大嘅生活陽台，足夠日常嘅晾衫都係 OK 嘅。跟住過嚟呢，我哋呢邊係一個休息區嚟嘅，先睇個公共衛生間，呢個空間呢夠細大嘅，做一個3段式。呢一間呢係一個兒童房啦，跟住呢對面呢，呢一間係西南向嘅一個客房。呢個第2個客房咧，空間都係比較大嘅，睇出嚟視野比較開闊。跟住最靚嘅咧就係我哋呢個洗手間啦。你睇呢個洗手間空間夠細大啊！呢個就係主人房一個洗手間嚟嘅。咁呢邊嘅空間夠細闊㗎。咁再有我哋呢個係西南向嘅一個窗台，睇出嚟嘅景觀視野咧都係比較開闊嘅。咁呢個單位咧係一個由毛坯全新裝修好，完全沒有自過嘅。咁咧你再添置自己嘅家私電器入住就 OK 啦，而且裝修嘅品質咧都係睇得見嘅，咁用材用料咧都係比較到位嘅，加上佢係咧110幾萬咧，你就可以做業主噶啦。咁咧如果你想睇呢個單位嘅話，咁你直接聯繫三鄉本土軍仔就 OK 噶啦。